賤男信箱，大輪現啫，大輪現啫。我唔能夠幫你追到你心目中嘅女神。唔上女咧就死啊！冇分。幻想戇撚鳩打飛機啫。我只可以教到你溝多女食好多女嘅啫。撲交就好快樂。好難啊你啊，好難轉啫。哇！真係好撚辛苦，好撚熱啊！各位聽眾，歡迎大家嚟到賤男信箱，好撚熱。我諗即係香港好嘅，香港有幾好咧？佢報嘅溫度咧，淨係報個溫度啊，佢唔會報你感覺到個溫度啊。即係你話去台灣啊，去台灣啊，去日本，即係其實世界各地啊，外國北美洲啊，咁啊英國我唔知啊。即係通常佢報個個溫度咧，係你真係 exactly feels like 幾多度，即係你嘅感覺有幾多度咁樣。即係咧，例如加拿大咁樣，例如話原本咧就30度嘅，但係問題你嘅感覺咧會有36度嘅感覺嘅。即係佢報呢啲 humidex 報埋濕度加埋落去，即係香港好好嘅，佢唔報嘅，咁點解啊？撲街啊！報寫包單過40度，即係過40度，寫包單過40度，唉，真係好難頂啊！香港生活，唉，所以真係有錢都係要快啲賺離開算啦。好啦，我哋今日就都係嗰句，繼續講溝女。嗱，呢位朋友佢個 case 有啲複雜嘅，你容許我用少少時間解釋下。好啊，佢就慢慢講，唔好急，因為我接收能力低。佢識咗個女仔，係嗱，個女仔個 case 有啲奇怪，因為個女仔咧就幾個月前同佢 X 散咗。OK，嗱，咁佢同佢個 X 咧係點樣咧？其實各自出邊都有另一半嘅，即係條女本身有另一條仔，之餘佢 X 有另一條仔，有另一條女，有一條女 sorry，另一條女係啦，咁樣咁咧。咁最後點解佢哋散咗咧？即係之前點解散咗咧？因為咧嗰條女咧就同佢另外嗰條仔散咗，但係佢個 X 咧就冇同佢條女散。哦，咁佢頂唔順就分咗手。OK，咁咧咁我哋呢位聽眾就好中意個女仔嘅。咁最近咧佢發現咗，咁即係呢個聽眾係排第3嘅啫。簡單啲嚟講，即係我諗係朋友嚟嘅，只係即係條女本身有 A 君，跟住再俾 B 君插，咁係唔俾你呢個聽眾插啫。OK，咁咧最近佢以為之前散咗有機啦，咁咧原來咧佢又發現咗咧，即係近排啊，係嗰條女個 X 咧，終於同嗰條女散咗嚟，翻 check 翻個女仔。哦，即係散咗又翻，即係性關係齋性關係。唔係，即係佢個 X 同佢出邊嗰條女散咗。係啊係，就嚟翻嚟揾翻佢，即係聽眾中意嗰條女。OK。咁咧佢就嗰條女咧就幾中意個 X 嘅，咁就應該因為個女仔話都其實仲好中意佢嘅，咁樣咁就冇咯。咁佢點啊？嗱，我就佢講到有少少古怪嘅，因為咧，嗱，佢就話佢而家咧就同個女仔出過幾次街，有攬有親密動作嘅。OK，咁咧，咁而家因為其實咧，你見到個情況就係咧，佢嗰位女仔就仲未同 X 喺埋一齊，但係都 most likely 都會嘅。係咯，好正常。咁咧，佢就話，即係呢個佢嘅心底話啦。雖然佢咧，我知阿基會叫我食過先，但係佢份人太戇鳩啦，而且最驚咧，佢最後自己會痛苦，所以咧佢都係叫個女仔揀翻個 X 嘅。咁因為呢個怕失敗嘅例子咯，就咁簡單。如果 A 即係如果個女仔同個 X 喺，佢話如果個女仔唔係同佢 X 發展咧，咁佢先會同個女仔發展。哦，咁樣故事分享嚟，如果呢個唔係問題，佢跟住咧，佢解答咗自己嘅咯，已經選擇鳩嘅道路，選擇俾自己心愛嘅女人俾翻一啲仆街繼續食。哦，唔係，佢都有問個問題嘅。佢話如果係你知道嗰個。即係例如你係當事人，即係知道條女本來冧之前條仔咧，條仔又咁撚樣，究竟點咧？咁好老實，你問我咧就，佢咪問我會點啊？係啊。OK。如果你問我咧，我會點咧？好老實，睇我幾冧我條女咯。即係如果我覺得呢條女 OK 嘅，而家即係最緊要，我係覺得即係我能夠食到佢機會都大嘅。嗱，食到機會大嘅，咁學我話齋，你真係答得好啱啊！我真係食過先算。即係你明唔明啊？你唔好，你而家都未撚食。你未撚去到嗰步，你就諗啊，屌你要唔要好咧？啊，要撚咗，如果第日冇我好傷心。你唔撚止打飛機先，首先，即係你明唔明？我唔知你咩年紀。我細個睇一套漫畫呢個《亂馬2分1》，我好撚中意睇嘅。入邊咧，其中一個角色你叫九能大刀。九能大刀係一條幾有型嘅學長嚟嘅，屌你劍道部，佢有型。不過就描述到好撚鳩，佢點鳩法咧？佢好中意女主角天道西嘅，即係小西。咁同埋咧，佢好中意女亂馬嘅，亂馬變咗女人嘅時候，佢又好中意。咁你個人在乜撚嘢咧？
明呢兩條女都唔撚會中意佢，佢成日屎性幻想覺得呢兩女都撚冧佢，成日喺度揀啊！我跟住小西好定要邊子姑娘好咧？我邊子姑娘肯定小西好咧？成日喺度鳩諗，你 exactly 就係呢個情況，我覺得唔係淨係你，好多人都係中咗呢個情況，你都未撚得，你原因未撚得，你就可以覺得自己我已經喺度揀啦，點我要唔要好咧？你問我咧，你要咗先。其實我有一句說話係同呢位朋友講嘅，你覺得你知道個女仔同佢 X 喺翻埋一齊最痛苦，但係你知唔知更痛苦係咩啊？就係喺將來你發現你冇食佢，你仲痛苦。係啊，尤其是原來喺翻埋一齊嘅條仔屌，純粹當佢性伴侶屌撚完就掉，你又覺得自己冇撚拯救咗佢，即係可能 let's say 如果翻嚟啦條仔唔撚帶套係咁中出，咁啊結果有撚咗，揀落揀挖個子宮挖翻出嚟。即係嗰種痛咧，你會戥，即係你既然咁中意佢，你會即係你會戥佢痛噶嘛？你而家呢個係無能嘅表現係咩？你驚失敗，唔敢將你心愛嘅女人拯救出嚟。你知唔知個問題變？個問題就係你唔好再衰啊！你最衰嘅就係你食都冇食，你唔好覺得你唔食咁送咗條女唔痛苦，係最撚痛苦。係啊，你係應該要食咗去俾幸福，佢先係真正嘅男人。唔好話俾唔幸福佢，你食咗佢咧就一定冇咁痛苦。我肯定，我切實講。食咗永遠係冇咁痛苦。最近我添哥好多呢啲經驗啦，所以而家講得幾黑。食咗係冇咁痛苦嗱，會唔會痛苦都痛苦，但係一定比冇食好啲。唔係應該點講？一定比冇痛苦係最大啦。你問我，你問我一定食咗先。唔好想象啊點。你問我，你心嗰句唔係你驚食咗佢之後同條仔一齊痛苦，而係你根本冇把握食佢。好，呢位朋友唔該你面對現實啊！咁之後呢位朋友咧，佢繼續有問題嘅啊，好多問題，咁多問題，佢好簡單嘅，佢話你經歷過咁多次失敗得到啦，係啊，佢話咁嘅究竟點？如果哥想食女，應該點 please 啲女？完就係咁啦。如果想食女，點樣 please 啲女啊？係啊，想食女就唔撚好 please 佢先啦。呢個第一點，即係你明白。呢個世界就係咁簡單，我都話啦，你聽得呢個電台，阿叔你都唔係靚仔有型，撲街上撚多女，雖然有呢啲咁嘅聽眾，我唔係話冇梗係有啦，成日落唔到聽眾嘅聲上嚟話食撚多女，屌你老母咁樣串我大把多的士，即係你明白，當你 please 佢呢個世界有10條仔追嗰條靚女，追唔好靚女追一條女，基本上8個都 please 佢嘅，屌你老母你邊夠人嚟嘅啫，唔夠人嚟嘅，你做啲特別嘢就係唔撚好 please 佢。你要有特別嘅經歷，有特別古靈精怪嘢不斷講俾你聽，講下你嘅經歷啊，講下你嘅見識啊，講下古靈精怪嘢唔撚識嘅上網睇，上網唔撚睇睇下書，即係咁樣先凸顯到你嘅性格，就唔使話特別 please 佢嘅。你做啲人哋唔做嘅嘢，你問我嘅話，我即係最犀利做啲人哋唔做嘅嘢係 work 嘅，即係人哋點樣送佢放工啊，關心佢啊，咁你唔好做呢啲嘢，人哋做咗啦，做第二啲嘢啦，做啲乜嘢咪睇人哋唔做咩，你咪做乜嘢咯，即係呢個就我個策略。總之人哋唔做嘅嘢我就做啲人哋唔做嘅嘢，咁先留下深印象，機會先大嘅。即係簡單啲嚟講，條道理就係咁樣啦。好，之後呢個問題，呢位朋友咁講嘅，其實都唔知算唔算個問題啦。不過都讀啦。我聽下。佢話咁多人心入邊有個女神，又中意表白，係咪聽得即係光亮啊？你知邊個光亮啊？知光亮嗰啲童話啊嘛。係啊，光亮嗰啲歌太多，上晒腦，夢想自己一個童話式愛情故事。我覺得應該唔係聽光亮歌，可能我年代唔係光亮啦，我年代係睇日本漫畫大嘅，咁好多人睇日本漫畫大，我睇舊式日本漫畫大。咁你舊式嘅卡通片啊，成日係表白嗰啲溫馨嘛，我諗香港人就俾呢樣嘢洗撚咗腦咯。我落緊咗幾廿集屌，我屌足10幾廿集最少，屌乜表乜嘢白啫？即係呢啲係戇鳩，直接拖得噶啦。即係你問我點解表白啊？啲人唔中意表白，因為就係因為睇得太多呢啲咪鳩日本劇，睇得日本人話鳩大陸劇無劇，即係係傳媒令到你覺得啊應該要表白，等女仔係應承點頭嘅。現實唔係冇好撚少咯，現實你會失敗啦，啲女好撚驚咯，就算中意你都唔撚會應承咯。跟住你又唔知點算，你覺得條女唔中意你，咁明一段正常嘅感情就冇撚咗啦。咁應該點咧？你問我，如果你 feel 到大家 OK 正常嘅，唔撚使講任何嘢，拖撚住隻手得噶啦。條女問你點解拖我手啊？我中意咯，就咁簡單。咁就大個咁就係噶啦，唔使特登做咩噶。你要睇戲嘅，睇邊套戲好睇咧？睇那些年啦，屌老母個男主角同阿沈佳宜咁撚好，都未撚同佢一齊過。正正式式點解最後俾個肥仔唔撚使講，一手拖撚住咪食撚咗咯？呢個咪人生成功就係咁樣。呢套戲最撚好睇就係個肥仔一手拖住沈佳宜，咁就一齊咗幾年啦。你哋個女神咪俾條肥仔食咯，就係咁簡單。其實我成日覺得咧，如果係阿基拍那些年，佢仲要加多一幕，就係講阿沈佳宜係嘛？沈佳宜同翻個男主角講點俾條肥仔砌啊，好痛啊！係啦，搞嚟啊，第一次啊，不解溫柔啊，又乾啊，好痛，打翻同佢講，氹撚完佢之後又同肥仔砌過。
幾撚。如果阿基帕那些年就會咁樣。唉，所以你問我，咪就係咁咯。好，呢位朋友其實又唔算一個問題。係咪第二個朋友啊？呢個係第二個朋友嚟嘅。我以為同一個朋友。唔係，佢又係一個經歷分享多個問題。好啊，佢話咧，經歷啦，大家聽眾。佢話佢直頭係人生導師啊，又話好過警訊。點解咧？因為佢最近開始有溝女啦，聽過賤男之後。好啊。咁上網識到咧個傳銷妹嚟嘅。咁去食飯之後咧，咁又叫佢咩上去公司睇啊？你知嗰啲噶啦，上去公司睇啊，又話衣乜物啊，跟住咧佢話即刻聽阿基嘅教誨，拍台走人。哦，應該有冇屌鳩佢哋？屌，應該侮辱翻佢哋啊嘛！你明白？你出嚟已經俾人侮辱噶啦，屌咗出到嚟，而家屌鳩佢哋唔肯使俾面啦。係繼續。係跟住話比着以前咧唔識拒絕，可能真係俾佢呃到嘅，咁就多謝你先。咁咧佢係想問點樣可以即係溝女識少啲傳銷妹，因為真係好多長銷妹同埋好多傳銷妹都好撲街嘅，出嚟食飯先露出真面目。不如等我講下，因為我係撞咗最多傳銷妹。我都撞過一次金融妹。其實好簡單嘅啫，其實你睇佢哋講嘢，大概知佢係咪傳銷妹嘅。你分享下，你遇多個老實傳銷妹，我真係可能即係冇乜人。即係點解咁講？金融妹我見過 sell 嘢嗰啲人咧，好快露出真面目嘅，因為嗱好簡單，成日答非所問嘅，因為佢 copy and paste 咁樣，佢唔會真係同你傾偈嘅 copy and paste 嘅。跟住咧，即係你覺得佢個答案好似，即係佢個回覆好似答緊你咁，又唔係答緊你嘅，即係都係即係都係嗰啲嘢多數。咁同埋咧，佢哋用啲字咧，特別係傳銷用啲字好奇怪，佢會用啲咩正能量，即係佢會用一啲平常人唔用嘅字啊，而嗰啲係啲傳銷用語，其實你應該知佢係個傳銷妹嚟嘅，老實實。係啊，咁同埋仲有樣嘢嘅就係、一個人好人好者咧，如果講兩句同你出嚟同你食飯咧，就多數有問題嘅。即係好快就會，即係老老實實，即係我相信就算主動女人約你出嚟食飯，即係真係兩句三句咁。同埋我想講呢排我撞少傳銷妹，facial妹多。facial facial 妹，我都遇過 facial 妹啊！你咁講我醒起啊！佢哋好有黑噶，佢同我真係傾偈傾正常嘢，傾捻咗個幾兩個禮拜先至約我出嚟，話自己做 facial，一齊做 facial 啊！飛到好冇你好冇，你好冇係咪俾我做 facial 啊？我幫你做，含豐富蛋白質同你講，係啊，我有咁講噶，做唔緊嘢，屌，我幫你做 facial，豐富蛋白質包你成面都係。同埋我想講咧，其實好快睇得出，佢哋因為佢哋都唔會浪費時間，大概傾10零句以內咧，佢就會開始 sell 佢嘅 product，無論係 facial 啊、金融啊或者係傳銷都，佢哋會嘅，信我，即係其實老老實實就好難俾個傳銷妹呃出嚟食飯嘅。以前就因為以前嗰啲鳩啲，而家啲好 efficient 嘅，即係我又即係現今社會佢都唔會浪費時間，即係佢都唔會浪費時間喺你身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唔難分辨。其實你睇下佢講嘢就知噶啦，睇下啲相嗱，特別係睇 profile，咁梗係屌 profile 佢話齋，屌梗係好多靚車啊，唔係靚車嗱，特別係你知，其實無論係微信或者 WhatsApp，你會可以加句你自己啲 slogan 噶嘛，咩努力啊，係啊，嗱呢啲咧就小心啦，正面啊，即係正面啊，努力啊，正面啊，努力啊，勤力呢個回報呢啲咪屌咪傳銷。講真。金融咯，一般鳩港女如果真係咁撚正面，就一早去咗上流社會，唔撚會理啲咩鳩仔啦。講真，有咩人仲會用啲咁撚正面嘅說話，但係又要仲受你溝，咪就係啲傳銷咯，就咁簡單啫嘛。一般港女都係鳩噶啦，港女咩睇戲食飯嗱呢啲就正常港女。你即係講啲咩咧正面啊，生意啊，特別係生意呢個字要小心啊！生意啊，呢啲擺捻到明係傳銷啦，唔好咁天真。你睇個 profile，其實你睇一陣，你又知冇乜私人生活，但係好捻到正面嘢嗰啲咧。咁啊，又多正面嘅就係，咁佢問咩咧？其實我冇就係點樣識少傳銷妹。哦，咁你解答咗啦，你幫我解答咗啦。不過但係問題我都想講，其實我食過一次金融妹啊。呢啲特殊例子，你可以分享故事，但係唔好即係唔好覺得自己會發生咯。咁啊係，我都覺得好神奇嘅，佢呢啲好幾年前嘅啦，已經嗰陣時都未係太興，即係呢啲金融妹啊，咧都未係太興嘅。佢就佢加我，咁我就都會問我投資嘢嘅，咁我唔使噶啦，屌我自己好多投資噶啦，我撚勁噶啦，咁樣喺度講呢啲咁嘢，大家吹下，跟住攞個電話，大家傾電話咁就食咗啦，係咯。我問即係我好了解佢哋啲流程嘅，真係純粹點你投資咧，先投資你10萬，咁咧幫你睇住盤數。咁咧買賣，即係佢自己幫你操盤買賣，咁啊每次買賣收佣金，跟住咧大概幾日咧就可以揈撚晒10皮嘢噶啦，即係幫你不斷買、不斷賣、不斷輸、不斷輸、不斷輸、不斷追。嗱開頭俾你贏啲啲先嘅，可能即係如果覺得你有 potential 咧，開頭俾你贏啲啲先咧，所以10萬俾你贏咗2萬，叫你再注資20萬，跟住先一次過係咯3日輸撚晒，即係咁樣穩值嘅佢哋，好啦好批嘅。
嗰條金龍妹都好撚淫㗎，我同你講，即係幾年前啊，不過啲可遇不可求啦。你問我，咁你話易唔易溝咧金龍妹咁就？咁啊，真係可以不可求啦。咁啊，點樣遇少啲嘅？頭先阿添解釋得非常清楚啊。其實你睇佢個 profile 同睇佢對話咁樣正面咁樣正，屌你咩約你出去，即係大家現實少少做人嘅係咪先？即係除非你好撚靚仔，其實好撚靚仔啲女都未必咁猴擒嘅，所以就現實少少啦。係揾翻正常啲個女啦。好，下一條。嗱，呢位朋友咧，即係下條問題啊。佢話最近識咗個呢個字好嘅女佬啊，淫底。交換相先發覺係肥婆嚟嘅，五官上算端正但唔靚，不過好聽話，叫佢 send 咩相就 send 咩相過嚟，擺咩 pose 就擺咩 pose，同埋咧佢又覺得個女仔有少少中意佢，未見過面嘅，當時只係傾過半日偈嘅啫。半日偈就咁樣啦。咁咧跟住呢位朋友就話係咪即係我諗佢嘅問題嘅意思就即係話係咪可以食女，為咗食女就不擇食？簡單嚟講，即係佢覺得條女醜嘅，不過佢係咪又好似咁撚淫咁，又冇嘥咁樣？咁即係佢有少抗拒嘅，佢都覺得條女醜嘅就係咁啦。嗱，咁樣呢個世界咧有兩批人嘅，絕大部分嘅人咧都會同你講：屌醜梗係唔撚食啦，食撚咗後悔晒，諗起都仆街啊！呢樣嗰樣啊，傻仔咁冇食啦咁樣。咁但係問題你問我咧，我梗係唔係呢啲人啦，係咪先？我梗係叫你食啦，係咪先？咁你就覺得哇咁撚猴擒啊，咁樣樣衰都食啊？你錯誤啊！首先嗱，我唔知你咩年紀，我唔知你咩背景，我唔知你咩經驗，你咪食好撚多女，好撚即係經驗好撚耍家先。第一。咁若然你唔係嘅話咧，你咪出嚟食下咯，即係吸收多啲經驗。嗱，食醜女有食醜女好處噶。喂，話齋嗱，我先唔好討論呢條女，屌你乜半日就 send 咁撚多相俾你，有咩企圖？可能都係啲捉你黃腳雞啊，有病啊，古靈精怪啊，傷到貼地啊。正常一條女咧就好少個撚人嘅，即係let's say我當我遇10條女咧，都係遇唔撚到一條女可以識半日就 send 咁多相俾我，唔同姿勢啊，咁撚人咁撚閪。即係除非師兄你個樣好撚靚仔，你講有撚有型，好撚有錢嚇，有啲瑪莎拉蒂、林寶堅尼咁嘅相擺喺度，咁啊唔知啦嚇。即係你問我嘅話，雖然養衰女食有咩好處養衰女，或者有時聽教聽話，你唔撚使煩之餘咧，你食過啲咩養衰女，但係食翻其他女，你咪感恩啲啊！你個人，即係你人感恩啲啊！你食條正常樣個女，你就覺得都幾好啊！諗翻以前自己食嚿咁嘅女都食得落咯，哇！呢條女唔錯啦咁樣。即係雖然你話好似好悲觀，但係你個人咁樣感恩啲，你每次食女都開心啲。你問我，唔使下下都我哋哇，最緊要靚女先食啊，唔靚女都唔靚食啊。喂，講真，啲篤精啫，就唔係嘥你好多蛋白質嘅啫。後生仔飲翻2啖牛奶，食翻2個雞蛋就翻嚟噶啦，係咪先？即係唔係嘥你太多嘢嘅就，我覺得不妨即係你問我，梗係食啦，係咪先？既然咁聽話嘅話，諗定咩姿勢，諗定叫戴定咩衫，去邊度玩，做定啲咩角色扮演，做定晒乜嘢，你諗定你嘅 fantasy 叫佢做晒。幾好啊！我覺得你問我梗係食啦，不過你唯一小心嘅，同我上次講嘅嘢帶套先，首先唔好俾佢影相，影你相啊！叫你 send 啲除褲相就唔好啦，係咪先？點知會又係屈你錢咧？分出嚟問你買點數咧，係咪先？即係呢啲嘢你要小心啲咯。即係如果肯正常見面嘅，即係唔係真係傷到撲街，肥到你頂唔撚順嘅，咪試下咯。試下唔使死咁食，你食飯總有好食唔好食噶，唔係餐餐定好食噶嘛，大佬總有一餐唔好食噶嘛，有唔好食嘅一餐你先顯得其他嗰餐好食噶嘛，即係做人你多方面咁睇啊，唔一定全部好食，有衰先有得好啊，咁咪試下咯，咩都，我叫你鼓勵試啊，你問下個試尾叫復翻嚟啊，都隔咗幾個禮拜都可能。OK， 好，下條不過講起呢樣嘢，我諗起一樣嘢，我記得我好耐之前聽我睇過啦，直頭視像嚟一個節目講溝女嘅3條友啦。咁香港定係邊度？香港啊，咁佢哋嗰集就主要係講佢哋上網識女點驗3驗4啲女醜啦。咁因為你知道視像，其實我知嗰幾個主持咩樣啊嘛。即係我其實望住佢哋嘅樣，我覺得其實即係當然你可以有權嘅選擇啦。係當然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啲醜嘅你又唔中意食，啲靚嘅你又溝唔到。咁結果可能你真係冇乜女咯。咁咪典型香港好多人都係咁嘅。我都想帶出呢個問題啊，就係乜撚嘢咧？即係呢個香港典型社會，可能唔係淨係香港，全世界都係。不過因為生活喺香港，我接觸香港，我淨係講香港啦嚇。有個典型嘅問題乜撚嘢咧？我發覺即係好多傳媒講嗰啲女咧，選港姐或者有啲乜撚嘢鳩柒明星仔，即係啲咪相擺喺度啦。我同你講啲評論咧，10個有20個都屌樣衰啊、豬扒啊、咁撚醜樣，全部撚部嘅評語都係樣衰嘅。即係明明啲女騎得幾靚嘅，都係還樣衰嘅，我發覺好興。咁點解咧？某程度上，可能啲人覺得咁樣話呢咁嘅靚女樣衰咧，就抬得自己個品格啊，個眼光好撚高，係咪咧？錯誤。咁你講嚟聽下，我想知道你講嚟聽下。好簡單嘅。係
嗱，我覺得有少少我自己偏見，或者唔緊要，我自己以吸前都咁諗收下唔同嘅意見。因為我唔係呢種人啊，我唔明啊。好簡單啫。係嗰啲人大部分都溝唔到女嘅，咁佢為咗掩飾自己溝唔到女，咪講到自己要求好高。咁唔係我溝唔到女，係冇女值得俾我溝。嗱，你呢種睇法咧係新嘅對我嚟講，因為我真係冇諗過嘅。我係點諗咧？我每次見到例如話 Facebook 啊 po 相啊，即係總之有大家明我講乜嘢啦。即係話有啲即係啲明星仔啊，例如話選港姐嗰啲人屌鳩啲人樣衰，呢個樣衰，嗰個樣衰，嗰個樣衰。你呢個問題阿 Terry 佢回應過嘅，因為講過類似嘅嘢啦，我唔記得佢有冇節目講過嘅。咁大家都知道有啲明星仔，例如好似嗰個衛詩雅定連詩雅兩個人嚟嘅，連詩雅或者係嗰個吳若希啊嘛，仲有個啲網民成日笑交佢公廁啊嘛。其實阿 Terry 對呢件事好憤怒，佢話咁公廁又唔見我食到，又唔見你食到，你班撚樣葡萄啫。咁呢個事實係啊，當然即係成日屌嗰個公廁係有錢人公廁，唔撚係你去啊嘛，你老母，你去唔肯，你去唔去到去唔到嘛，屌你老母！即係我成日心諗啲人屌鳩女樣衰啊！我真係想問下，屌鳩啲女樣衰人，你老婆有幾撚正咧？你條女有幾撚正咧？我又唔信你條女正得過呢啲女，大佬。好簡單嘅，即係正常擺得上去嗰啲傳媒啲女，衰啲講真係。即係唔係好靚，但係問題都靚過晒全街正常所有女噶。簡單嘅，因為都係嗰句啊，大部分溝我自己喺個玩具 group 咧，即係我成日睇節目提嗰個玩具男士 group，除咗政治之外，我發現樣嘢好得意嘅，就係啲真係玩好多女嗰啲人咧，即係佢反而對食女要求好低喎。其實唔係咁衰，免費 OK 嘅啦。咁反而嗰啲你知道佢冇乜女嗰啲咧，就會哎呀，即係又係嗰句啦，樣靚就嫌人哋樣靚。樣靚啊，但係身材唔好又嫌身材唔好，跟住又嫌呢樣又嫌嗰樣，咁多數嗰啲人冇乜女嘅咋，即係其實睇得出嘅。原來係咁啊！呢個觀點幾新，真係冇諗過。因為我話齋心諗，屌，即係做人你要成日不斷 ban 人哋做乜撚嘢啫？即係做人要感恩，我覺得你要欣賞別人嘅優勢啊！你有冇？我真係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女都撚正，喺我心目中呢個世即係正常，大家唔想年紀女，我覺得80%女都正，得2成啊真係唔撚掂嘅啫！你問我。即係咁樣，你唔覺得個人開心啲嘅咩？你覺得食咗條女係咪拖出嚟，拖條唔撚靚女，食咗條唔撚靚女俾 fans 笑？你覺得係有撚即係好唔好意思，好冇自信咧？覺得講咧，即係固然啲食到靚女係好啦，但係溝靚女從來都有代價，好撚痛苦同靚女喺一齊。咁呢層當然啦，即係唔好諗到咁快樂咯，大家即係同靚女一齊，一個女人嘅條件同佢嘅要求係成正比嘅，佢越靚就對你要求越多。咁當然，就算你好彩遇到一個對你要求唔撚高嘅，但係問題一個靚嘅女咧，就全街嘅男人都係咁啄住佢，對好撚好，你自己都麻撚煩啦。即係當然，你老母你係嗰啲富家子弟，屋企幾百億呢啲咁啊，梗係靚仔唔好講。大家講正常普通人，你係要 aim for 呢啲真係好痛苦啊！做我成日覺得。即係我唔係叫你梗要屈曲求全食醜女，即係呢個世界唔係醜同靚喎，但係有好多普通嘅人唔係咁衰嘛，即係我覺得你要發掘女性嘅優點，即係唔好永遠要求又要又靚身材又好，跟住皮又好冇，唔係有都唔輪到你食。其實世界真係唔係咁啊！同你講，兩個人相處唔係咁，食女唔撚係咁。你問我屌你冇，我食撚到女撚樣衰，我唔撚怕拖出嚟俾我 friend 見到我食到女撚樣衰，怕乜撚嘢啫？你有冇你 friend 笑鳩你嗰啲根本就唔係 friend 啊！同你講，屌你笑鳩你個蒲鳩頭，同你講，除非佢哋黐撚線食啲老撚索撚正咁，咪請教佢哋點解咁撚樣咯？係咪人哋有啲咩特別個人之處，你咪請教下人咯？怕乜撚嘢啫？唔係講你最要自己嘅自信，你就唔撚怕你食嗰啲女幾撚騎呢都好啦，你自己 enjoy 唔得咯，唔好理世俗太多眼光。即係呢個人太多人，你太多世俗眼光咧，影響咗自己嘅價值觀咧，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啦。所以我就覺得唔好再成日上網鬧鳩女樣衰啊，呢樣嗰樣啊，公廁啊咁樣。你明白？你首先你講呢啲嘢，唔該你有資格揾條女食好多女靚撚過呢啲先啦。即係你問我係咁嘅，所以我從來唔會去對普通嘅女人有任何否定啊之類嘅。即係話得好撚樣衰，真係好撚柒樣衰，加上性格真係好撚差，我先咁講。你問我嘅話。就係咁啦。好，呢個呢，其實就下一位朋友佢嘅問題嘅，主要問下基多問溝女嘅。好啊，問下我咯。咁呢位朋友講少背景先，咁呢，佢話佢同佢前妻分開咗之後呢，咁有翻咁上年紀呢，佢個 friend 為咗開解佢，介紹咗呢個節目俾佢聽。咁其實佢個 friend 呢，亦都係幫本節目整 OP 嗰個人兄。日本嗰個咁。anyways 咁我知邊個啦，即係幫佢作音樂嗰個係咁咧，係啦，咁咧 anyways 咁咧，佢話自從佢話每集最少聽3次，每次都會有啲新嘅觀點出現，咁即係多謝支持啦。好好啊，好好。
咁咧佢就話，即係呢啲係我肺腑之言，從冇 prepare 過，次一坐低阿添就讀問題，我完全唔知咩問題。肺腑之言，佢就話佢發覺原來以前一直老好人卡係戇鳩嘅，咁咧佢就試下用你嘅方法，即係識多啲唔同嘅女，唔怕失敗咁開口講。咁原來佢發覺呢個世界咧，就因為你講出聲同咁做就而改變嘅。非常好啊！你踏出咗 comfort zone 啊嘛，就咁簡單。係啦，踏出舒服圈，擴大你個舒服圈咪得咯。喂，咁咧佢就純粹就想問下，係咁其實咧你個心態點轉變嘅？當初有天真無邪咁溝女，變到而家咁，係咪因為想好勝咁食翻多啲女，定係點樣？其實唔係想好勝啊，其實好簡單，係因為細個俾女玩得太撚盡，即係好撚用心，用盡心思，諗盡辦法，好專一情深咁樣去溝女，結果就換嚟係不斷嘅挫敗、失敗、玩弄、愚弄、侮辱、恥笑、欺壓，一切最撲街發生晒我身上，我覺得好撚慘。我覺得屌你，我冇啲我對人咁撚好，我花咁多心思換嚟得劈屎，而其他冚家產根本就乜撚嘢都唔使做，啲女子中埋去，我就好廢。我細個咧就即係讀書衰啦，屌！即係我啲心思都真係花喺溝女度，花得好撚多下噶。即係我細個除咗打機之外，就真係花好撚多個心思去溝女，諗啲古靈精怪，就係睇得太撚多啲咩鳩漫畫、鳩日本卡通片，屌你冇要好撚浪漫營造啊、表白啊，做晒呢啲所有鳩嘢，但係結果啊慘你得好緊要。跟住慢慢個人開始變啊，我覺得屌你老母！個轉捩點係咩咧？開始練到好多嘢，就係例如話同女人講嘢嘅技巧，即係話我可以講電話講好撚耐嘅，即係可以同啲女講我以前溝女啲鳩嘢啊。咁咧儲得咁上下經驗咧，同啲新女傾下呢啲嘢，發覺啲女咧覺得我撚得可憐，即係覺得你有冇你對人咁撚好，啲女都咁對你啊？對你產生可憐之心之餘咧，佢又覺得你好撚搞笑，即係你啲經歷咁撚搞笑嘅，咁開始 build up 咗你慢慢 build up 咗你嘅獨特之處咧，咁開始啲女對你興趣啦，咁我開始見到啲女對我興趣，咁咪食咯，即係食完之後唔係咁簡單嘅，你可以轉捩點係乜嘢咧？你係真係可以完全唔再 care 條女嘅感受噶啦，即係例如話開頭有啲女啱啱頭一兩次拍拖。即係第一次拍拖就衰啦，唔好講啦。之後第二三次拍拖，一條女好撚冧我嘅，好撚聽我話嘅，咁我就開始好撚做啲好撚過分嘅嘢啊，即係唔鳩理佢啊，叫佢做啲好過分嘅嘢啊，買嘢俾我啊咁樣，即係做翻以前啲女叫我做嘅嘢，佢又肯喎，屌！咁慢慢你個人嘅自信就 build up 翻啦，即係知道點樣能夠，即係喺一段關係入邊能夠點樣去 handle，即係呢個就係轉捩點咯。遇到啲好撚聽話嘅女，你唔好對佢搓完撳邊做乜撚柒都得嘅。好撚聽話嘅，即係你就慢標你嘅自信。當然啦，你又遇上啲女唔撚聽你話嘅咁樣，即係你開始接觸多，慢慢你知道點樣 handle 唔同嘅女人。呢個就係我轉捩點咯，係要俾人即係打撚到撲街，即係個人慘絕人寰，先至慢慢由低處再上翻咯，係咯。即係你呢個我嘅轉捩點係相當到貼地。所以如果你嘅師兄你經歷咗婚姻嘅失敗係唔緊要嘅，男人失婚係加分加撚到撲街。同你講，一個男人中年男人失婚。即係俾其他女人知道我結過一次婚失敗咗，啲女人好撚冧你啊！佢即係覺得你成熟嘅男人有經歷咗，知道咁樣啦，咁樣你唔好諗住啲女覺得你即係離婚梗係撲街啦，撲街唔緊要，我撲街唔緊要，我而家唔撲街唔得咯。即係你咪一個有經歷嘅男人先係最緊要。你將你嘅離婚可以講得更加可歌可泣，你好冇？你無敵噶啦！一個男人嚟而家30-40歲，屌你真係無敵噶！同你講，你唔好即係你唔好肥頭耷耳、核突、污糟臭、冇風度咁啊，梗係唔得啦！正常男人，哇！師兄你真係大把女等緊你食，你信我啊！你真係你而家仲講擴闊圈子，多到你唔食啊！同你講，你即係而家你係揀啊！嗱，即係呢啲就一揀啊！同你講，你就唔係九龍大刀啦！你翻咁上年紀，你實知咩叫亂馬二分一啦？屌老母，你就唔係九龍大刀啦！你係亂馬啦！同你講，有得揀啊！你有得揀小西，有得揀喬友唔係喬友基，有得揀右京，有得揀山坡，幾撚多女揀啊！你有得揀啊！而家仲有九龍大刀個妹仲有九龍大刀個妹叫小太刀啊！我唔撚記得咗個名，我自己都唔係你個年代嘛，梗係屌叫小太刀啊，玩體操啊，勁，所以好嘢師兄，恭喜你！而家你食到咩女都不妨可以分享下，或者食到邊度都食唔撚到啊，不妨可以討論下，即係 OK 嘅，我覺得呢啲嘢。好，呢集就差唔多啦。好多謝各位，留翻下一集啦。好，拜拜。再見。